丁丁要唔要到我啊？邀請一同遊戲啊？你咁加遊戲咪得？哦，耶，收到。哎呀，我知用掂啦，耶！出發。發。今次要玩啲容易啲嘅角色先。咦？佢又話左鍵出嚟，直接執嘢喎。你撳住嗰個嘢，撳空白鍵就係直接執嘢喎。哦。同埋撳 F 係打人。哎呀，猜我追緊隻蝴蝶啊！你撲碟？好啦，我就打死呢個啦。得啦，蝴蝶咧？執嘢食喎，你哋記住。喂，戴翻個頭盔先。有隻火雞啊，好得意啊！過嚟執嘢啊！喂，下邊有個蜜蜂有隻火雞啊！下邊有蜂蜜俾你食啊！有隻火雞啊，我想掃佢啊！但係點解掃唔到㗎？我隻嘢冇 feel 嘅。下邊有蜂蜜喎，可以攞嚟執喎，知唔知？我揾到一嚿石頭啊！咦，佢唔識掃嗰個火雞咁嘅，好似。覺得你哋可以玩嗰隻。你哋向咗邊個方向行咧？左手邊。左手邊。你見唔見到隻火雞啊？我見到隻火雞係跑好我快。掃唔到佢㗎。佢唔喺個圈度啊嘛，快撚到。哦，左邊有嚿石仔啊。Yes 要更新啊！哇，好核突啊，大哥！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大哥嚟㗎，呢個大哥嚟㗎。哇，好樣衰啊，大哥！喂，你好肉酸喎！呢隻咩機械人嚟㗎？你肉酸好多。嚇！喂嚇，你嗰啲咩嚟㗎？生物分析器哦。大哥真係核突。有隻火雞喎。嚇！前邊攞多啲樹枝紅草啦。點解有啲鬼影喺度斬緊樹嘅？我啲靚嚟嘅。哦，但係你好樣衰喎，大哥。喂！我哋不如諗下喺邊度紮個營先咧。我以為你話諗下點樣令到大哥靚啲添。喂，唔好再針對我個人得唔得？你笠頂帽喺佢個頭度。笠個肚落去個頭度。我想講，我嗰隻嘢執得超快喎，唔係應該收集資源超快喎，係咁召啲兵仔出嚟幫我執嘢喎而家。你試下咁斬撚到有樹神出嚟喎。隻 game 唔可以過分做太多嘢喎，即係過分斬木啊，又會有樹妖。哇！打我㗎佢！邊度？我嚟幫你。青蛙。我召咗出嚟咯喎，交俾佢打啦。你殺咗啦？殺咗啦。我召出嚟為咩啊？咁樣？超隻空白鍵可以直接執嘢喎。去邊度辛苦啊？繼續行下先咯。肚唔肚餓啊？你哋而家？好撚肚餓。唔係我講緊入邊隻 game 喎。想食嘢但係唔想食嘢。有咩用啊？超姐 scan 完之後。有啲嘢跌出嚟之後，強化我自己咯，好似係。繼續向下行咯，睇下揾到石頭先，我哋揾石頭。我整咗個錘啦。哇！有屎汁喎。可以馴服啲牛喎，但唔好撩佢哋住喎。有屎喎。可以騎牛喎隻 game。喂，有屎汁喎，執屎。我哋喺呢邊住先咯。
係咪？佢哋係咪會打我嗰隻狗？我唔知喎，咁我唔但係。可以騎牛喎，我唔知點騎牛。起咗個火喺度先咯。有冇石頭啊？你哋？石頭係咪咩火字部嗰個石啊？有冇偵測到我嘅？你要咩啊？整火啊？係啊，整火坑咯，個火坑再掉翻啲嘢落去。我爭木頭咯。你有石頭啊？係啊，我有乾草啊。嗱，可唔可以俾俾你啦。啲我可以整嗰個大型火喎，係咪太嘥？想整大型唔係啊，火咯咁。就係整喺度咯，就係整喺度咯，想整個大型火啊！火坑喎，有石頭嗰個喎，唔係普通嗰個。火坑我爭石頭就可以俾石頭我啊！木頭喺度啊，小姐我掉啦。我有木13個頭啊，我有大量木頭啊而家。我冇我之前普通照咗班石頭喎，我得輪好啊！前面有得啊！我掘啦，我掘啦。執啊，大哥！ OK，應該唔夠啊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爭仲要多幾多粒咧？9粒咁啊，起咗個普通嘅先咯，不如可以啊。個菇都俾小姐掃下咯，起喺呢邊咯，我做生物嘅啫喎。呢邊啦，呢邊啦，呢邊啦，我哋喺呢邊。有豬屋喎呢度，可唔可以打啊？唔好打住啊！哦，你係想食嘢？我掃下隻鴨先。下先抌個呢個落去會點㗎？鴨識單條飛㗎，原來咁勁嘅喂！我食，我未執花花喎今日。小姐俾晒你咯，我隻角色冇得食肉以外嘅嘢。哇，好想食栗子啊！有菇添喎，隔離。可以繼續斬下樹嘅。唔係會有樹神出嚟嘅咩？定係我哋上次放火燒得太多樹？應該唔使啦，係火燒得太多。我照咗條靚出嚟啊！佢會慢慢自己卜㗎，我哋可以喺度唞下。嗰個工具我爭啲咩啊？要整背包添喎，要整個工具出嚟喎，爭黃金喎，同埋石頭。睇下有冇黃金同石頭。有人翻嚟呢度。哇！隻青蛙同埋隻浣熊打緊交啊！咁搞笑。得意啊隻嘢，你咪狸貓嚟㗎？浣貓啊！浣熊啊，佢係熊字咩？唔係貓咩？貓字嚟嘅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哇，空㗎嚇！石有冇黃金啊？你哋石頭未見到有礦喎，我哋要稍移玉步過去揾礦。呢邊好多野兔，石冇網應該捉唔到。石我係頭不斷落緊去咯。有石頭。我向左行緊。OK，我同超姐都係向緊南方進發緊。哇！向左手邊行有啲大鑊㗎，點解嘅？左手邊冇咁大喎。八爪魚陣營嗰啲咯，捉手嗰啲啊，上次揈死你嗰啲啊，小姐。而家木頭有大量，石頭有4粒喺手。有好多樹，但係冇石頭。係咯，勁多樹喎呢個位。跟住翻緊工啊！應該並不是啊。可能喺個女廁入邊。Oh no！原來今日你拉嗰個就係佢。就係念在平時我打機，所以放爭佢。
喂，好似揾到黃金啊！終於，我背包爆咗啦，而家應該要整個背包先啊。橡果食住先啦。翻去一開頭嗰度集合咯。有黃金啊！ OK，come。翻去一開頭嗰度咯。執花先。超姐，我幫手拎啊！我已經爆咗啦背脊。我都係，我諗緊食咩好。花我有6朵嘅，而家暫時可以揾個人整咗個花環先。其實我10朵花。超姐使唔使整花環啊你？唔使，我好悶。你有冇理智啊？我理智唔夠先，理智唔夠先整花環啫嘛。哦，哇，屌！仆街俾人咬，臭貓啊！做乜執咗我嚿嘢啊？俾翻我。啊，爛咗喎，係咪？我唔識路翻屋企啊！屋企喺邊啊？直上 ，go！我呢度仲有礦，掘埋先。啊！冇位執嘢啊！執埋嚿黃金去啊 OK，go。你哋整邊到個大火同埋嗰個？呢度應該得執晒啲石頭。機器啊！大火仲爭2粒石。吓？2嚿。仲爭2嚿。我有翻緊嚟，等等。OK。翻嚟啦。係。直上應該呢度差唔多咯喎。我喺一開頭嗰度咯。呢個地下係咩色㗎？我地下係草。OK， 我見到，我哋要再稍移玉步，俾多30秒。你真係記得，不如起喺條路附近啊，水附近。我見到龍蝦窩喎，係咪啲正嘢？唔夠打住啊！打咩？起喺邊度啊？超姐想起喺呢度啊？喂，你喺下邊啊？而家？喂！起喺呢度啊？揾個容易認嘅地方咯，有條路啊嗰啲，有呢度咯。呢度咯，起喺呢度咯。係喎，有牛屎喎，仲要上邊。唔使咯，我起啦，大哥。哦，very good。我可以起埋呢個，大家可以一齊整嘢啦。整咗啲工具咧，有得整嗰啲刮嘢嗰啲，全部整完一次之後，你個角色就識用噶啦。可唔可以整個袋㗎？咩叫袋袋？袋喺邊度㗎？想問袋。有冇整袋㗎？我有可以整背包喎，一人整一個先啦。背包喺邊度啊？儲物方案啊？係啊，我整咗啦，我俾你哋啊。我都整到喎。我整咗啊，但係我掉晒喺地下啦。哇，多謝，好嘢！得4格嘅，得6格咋？係啊。8格。可唔可以整多個儲物櫃喺隔離咯？哦，係咯，用嚟擠嘢好過啦。要3個木頭喎，要木頭再進化上去喎。板喎，即係要製作喎，箱子。俾我整緊啦，我整緊啦。俾我整完啦。我懷疑應該1個唔夠，我哋可以整幾個擺喺度。擺喺度先。先開嚟睇下先。9格嚟嘅呢度，我整多個啦咁樣。使用呢個學習。係嘛？呢個擺嘢入去咯，我擺個花入去咯。哦。擺晒啲雜嘢入去先。整多個先啊。可以擺屎喺入邊添。整臭晒。所以整啲攻擊嘅武器俾你哋，要有揾黃金㗎，但係。先。如果要拆咗我哋而家整嗰啲嘢咧，要整個錘仔出嚟。錘仔整完咧，夯碎咧，可以攞翻一半嘅材料翻嚟。有冇斧頭啊？想劈樹啊？先，跟住之後我就應該要黃金啊！烹調。
烹調。我要去揾怪物打啦，我就係餓死啊！喂，我有嘢食啊，放俾你啊。我淨係可以食肉嘅啫，大哥。OK，咁冇嘢啦，當我冇講過啦。我向下邊行啦，一陣翻嚟。拜拜。不過如果要捉嗰啲兔仔，要整陷阱喎。你擺個陷阱，跟住要逼佢過去先有得捉佢喎。咁低成本就唔搞住啦。好人水啊，大哥。嚇！唔使重複提呢樣嘢嘅，又真係。鏟錘係用嚟剝碎嘢。農田我可以種嘢喎，其實又係咪？可以啊！你刮完啲樹都可以鏟啲樹，跟住再擺嗰啲執翻嚟啲種子去種樹啊。哦。叉就鏟地。撲街啦！即係一隻怪獸都揾唔到喎。嗰次紅超呢單勁多怪獸喎，依家一隻都冇嘅，點解？你有狸貓，冇計啦！着住件衫先。隻抽啊！我殺咗好多隻水獺喎。我想問我哋升呢係咪要靠打怪，或者第過日子就會升呢嘅？過日子咯。哦。係咪要打佢啊？你撩佢打交定捉住佢啊？隻火雞又掃唔到。隻火雞好快啊！我都追唔到啦，想打佢。火雞應該要捉佢啊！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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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應該唔係咁捉㗎。我成身都係嘢，翻嚟。已經要翻屋企啦。我行咗唔係好遠啫喎。隔離有豬人喎。豬人啊，熄咗燈嗰間屋。有冇豬王啊？咁隔離。咩得 RD 啊？豬王。你哋有冇黃金啊？冇。有2粒喺手。見唔到有礦骨。可以整等陣先。如果係咁，其實我哋可以約整一隻可以騎牛喎。你有咩？3粒黃金我要。我有2粒啊，我俾2粒你啊。你可可以以玩咧，係完全唔知正喺度做乜鳩喎，乜嚟嘅又？我1粒都冇啊，大哥。高隻長頸鹿啊！你1粒都冇啊？又唔知要整咩啊？俾定你先，俾定你先。唔撚知你又玩乜鳩？聽到你玩。其實我一隻 game 係有啲迷惘噶，但係都係志在鳩流流，我哋可以喺度。志在迷惘。係，呢2粒黃金交俾你啦。我有條貓尾喎。嚇！我唔好依家嘢噶喎，師兄。超姐。呢個傻豹條貓尾啊！有胡蘿蔔啊，地一地下。仲有菇啊。海帶啊。開張果啊。向左上行咯，我哋。啲屎有咩用？哇！屌，係咪扣緊血㗎個綠蘑菇食完之後？哈哈，你可以俾阿超姐掃喎，唔好亂食嘢喎。超姐，可唔可以幫我掃下呢2嚿嘢？哇！我理智剩翻36啫喎，點整啊？整個花圈咯。我有花啊，我俾花你啊。但係孭咗花就唔可以孭個背囊咯，你要擺喺度。咩啊？唔係孭戴個頭度嘅咩？
啊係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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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睇下先。背包嚟喎，超姐嗰個。花，我有7朵咯，而家睇下先。點整㗎？我整俾你啊。我有2朵喎。整咗啦，整咗啦。好核突啊，大哥！你隻角色大花你睇。下花幾靚，俾你地下花圈。我靚啲，喂，超姐你好肉酸啊！靚過你好多。超姐可唔可以幫我掃下啲蘑菇啊？食唔食得㗎啲蘑菇？我即係掃到生物咯，掃咩啫？你當係生物得唔得？佢話俾我聽，佢唔係生物。去左上角行啦，我哋。哇！如果食完之後有啲唔舒服啊，而家。聽日可以熄 lift 喎。唔食得嘅咩？你食下，有冇食㗎扣血啊？冇啊。唔係，定係你可以食任何嘢因為？唔係喎，扣咗血喎，原來我係咁食唔添。係啊，係咯。咩料啊？扣咗血啫，冇話唔食得啦，係，即係毒藥都可以食，但係會死咁解嘅。都未死，扣咗血啫嘛。行呢啲路快啲喎，小姐。勁多草喎，執下啲。咦，有石喎。邊度？咦，隔離有圍欄喎。哇！哇！哇！入邊有書題嘅，我哋可以將呢個做 cam 喎。即係搬過嚟啊！將啲喂，嘢。有火魔杖喎，可以啊。將呢個做 cam 好似幾好喎， Go！至少安全啲啊。哇！有火藥有木頭嘅。有火魔杖喎，你睇下有冇到？可唔可以拆咗呢啲圍欄攞嚟用？隔離係豬人喎。喂，係喎，有圍欄喎。有冇工具拆咗佢哋啊？你拆咗佢有冇得用啊？哇！咁撚勁嘅豬姐。誒，可以燃燒，但我覺得我能收好這個，咩啊？即係喂哇！邊個擺咗個箱喺度啊？一係整㗎啱。唔係啊！你哋有冇錘仔啊？有冇人整到錘仔啊？開頭喂，咁不如喺入邊啦。錘仔。係攞個錘仔坑爛嗰啲嘢，可以攞翻啲素材出嚟。喂唔係啊，我反而覺得我哋喺入邊有啊嗰度生存好似好整啲喎。到啊！我哋起埋道門好似好啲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你坑個嘢啊，超姐，哦。坑爛啲嘢去啊！條整個正方路喺邊啊？形咯，至少唔好整到咁棘咯，將佢整到正方形，整個門口咯。閂咗個門去，有冇得整門？喺呢度啊，超姐，我哋呢度。咩啊？哼咩啊？唔係哼翻以前啲嘢咩？坑翻以前啲嘢翻過嚟咯，係咯。係咯。呢個點樣啊？嚇大哥咁，你斬唔斬到佢啊？我係咁樣咯，但我係咯我咪有錘仔啊，同埋我望緊有冇城門之類嘅嘢。你等下超姐坑翻啲嘢過嚟呢度先咯。好啊，睇下先。你冇捉極都捉唔揾到隻蚊，好撚冇門可以開喎。整咯。唔係啊，係都係嘅，可能我未望到啲科技啫。個豬頭幾得意喎。你老母。咁啊，我召個工人喺度先。吓？會爛㗎啲嘢？會啊，吓？純粹係執翻晒啲素材咋？執翻晒啲素材再起過咯。哦。你撳個袋啊！我真係揾唔到石頭喎，想坑啲黃金都冇，咁撚慘嘅呢鋪。
我個袋冇咁多袋喎。我過嚟啊，我過嚟啊。我哼晒啲嘢啦，你睇下執唔執到你哋。OK，我睇下而家過唔過得出嚟先。哇！有蝙蝠啊！好多蝙蝠啊！行慢得切咧，唔知好驚唔係啊！喎，我過嚟接你好過喎，超姐。我都應該唔會覺得去。呢邊，go，上面嘅打橫行啊！俾我沿住條路行咪得咯。好聰明啊！所以我先叫你哋沿住條路行，我淨係識得沿住條路行。喂，沿住條路起屋。啊，見到啦！仆街啊！到我蕩失路啊！沿住條路行啊！我行路好撚遠啦。整個火喺中間啊，正中間啊。係啊。仆街啦！你哋喺邊呢？我冇石頭喎，我唔夠石頭喎。我有6粒。啊，頭先你咪拆咗，即係我冇8粒咋？你過嚟啊！我有6粒，我夠。過嚟啊！你整啊咁，放咗喺地下哦。好。仆街！我真係蕩失路喎，你哋喺邊啊？沿住條路行咯。有冇2嚿木啊？木啊，等陣先，木頭。哇，多謝。大概咩位置啊？稻草。稻草嘅條路打橫中間位，森林入邊。你可以睇下直播。有牛屎嗰邊啊！攀過嚟。仆街行太遠。係咪呢度？係，good。揼埋個寶箱定點啊？使唔使揼走呢啲木啊？揼走呢啲木咯，我哋整個正方形先啦。揼唔到啊？揼到喎，咁撚勁嘅個錘仔。整翻個工作台出嚟先咯，整邊度啊？我爭木頭同埋石仔喎。我有木頭啊，豬姐喺度，石仔都有。我俾嚿金嚟咯咁。跟住起翻個機器先得。我整。我掉咗個金咯。下先。整咗啦。咁我放翻晒啲木材入嚟先呢度。而家釣魚啊，整魚缸。我整咗好多工具出嚟喎，但唔知有咩用。大哥俾啲嘢你啊！頭先個儲物箱喺邊啊？呢度呢度有一個。啲工具我未執啊，執唔切。轉頭。有啲過喎，你睇下要唔要？咩嚟㗎？有咩用㗎？好似食得㗎。哇！點解我？哇！等先，餓到撲街！哇！原來差啲餓死喎，大佬。我睇下可唔可以耕田先。掘完會點嘅咧？我整咗啊！我整咗個鋤頭啊！掘完會變咗咁樣嘅喎。咁整出啲啦，做乜喺自己屋企度耕田啊？都得嘅，又唔會有錯。喂，Ken 豬，我擺翻個地皮去，係要點樣變啊？點樣拆走啲骷髏骨？好核突嗰啲骷髏骨。有得哼啊！我哼啊！咦，我個錘仔去咗邊啊？用錘仔哼咯。
草皮。咦？我個錘仔掉晒咧？啊，見到啦我。掉晒嘢俾你哋。執啊！有咩用啊？呢啲骨頭碎片可能整裝或者整甲喎。有豬皮添喎，牛毛都有，都唔知有咩用。我哋係咪要馴服啲牛牛啊？我哋要揾咗個金礦先喎，但係打撈石頭大佬，我哋開咗隻奇怪嘅 game 玩緊喎。點樣種樹玩㗎？ game 唔玩啦。要種子啊，要種子我啊！有種子啊！越凍你要整埋個刮地嗰個嘢喎，超姐。我有啊，佢園藝鋤啊！唔係另一個好似嚇！插落塊地，跟住就擺啲種子落去咯。嗯，了告密的心。聽落唔係我就嚟死咯，點解嘅？餓到撲街而家。點解你哋有木板整箱嘅？我冇木板嘅。木板要機器攞木附近頭整噶，木頭再合出嚟噶。哦。超姐仲有冇嘢食啊你？冇咯。我哋睇嚟要揾啲嘢食先喎。唔咁衰嗰啲啊！係應該會。喂，又話我咁樣衰啊？但係嗰個真係個個都覺得樣衰喎。喂，啱。我覺得你哋有啲針對。要揾嘢食啊！點解打唔到隻兔仔？一打就走咗嘅。要整陷阱啊，超姐有陷阱整噶。你要逼我行過去陷阱度，我燒着咗佢咯咁勁，喎。之嚇後咧，咁恐怖！唔死嘅，一下火魔法。幾下咯要。點解可以燒到佢咁勁？因為火魔法咯，我用。燒咗佢。啊！入咗兔仔窿。射唔射到隻雀仔咧？你可以又得喎。可以刮走晒啲兔仔窿先喎。殺唔死隻兔仔，唔係殺唔死隻雀咯。好我嬲。打唔到嘢啊！有啲咩可以食啊？有啲咩肉可以燒啊？蘿蔔咯，蘿蔔都食得㗎，你哋。我唔知食咗啲咩，舉手。我落咗去個地下洞啊！度。仆街啦，好又啱花啦，又暗啦，又暗啦。食花花啦！揾唔天到有嘢食嘅。嘅。哇！我零啊而家，零咩零啊？應該唔係你嗰隻嚟。啲。食我啲仆街嘢，係，我而家得翻飢餓度得翻5咋，勁撚少啊！有橡果，有橡果。綠色蘑菇唔食得啊？係，我有拎咗紅色，我唔知食唔食好。我燒個豬肉先。可唔可以真實版燒個豬肉俾我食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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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好肚餓啊！哇！乜燒着咗嘅豬肉嘅？我咪話燒個豬肉咯。係咩？哇！好痛啊！燒着咗啊個人。咩事？你睇下有咩食得啦，大哥。我有啊，有時候都食得嘅。我有啲幻覺咯而公仔麵啦家。公仔麵哇啊！！你話咁扣血㗎，大哥。食住先，定一定當先。我都肚跟住就要餓，大鑊咯，冇嘢食喎。加入螢火，加螢火，加螢火。有冇得整陷阱啊？夜媽媽係咁講話好肚餓，搞到人哋都肚餓啊！真啊！陷阱係邊個係陷食阱嘢啊？搞不能我依家唔喺度喎，屌我見到個陷阱整個大捕鳥陷阱啫喎，捕蟲陷阱。捕蟲陷阱，有個網嘅咁嘅鳩嘢㗎。蜘蛛網同埋繩喎，邊度有蜘蛛網同繩啊？頭先我好似掉咗啲蜘蛛網俾大哥。地下咯蜘蛛絲嚟喎呢個蜘蛛線。繩喺邊度整㗎？繩好似都係。啊見到啦！哇！我翻唔到嚟啦，咁多位。
嚇咁點算啊？我去咗打怪，我睇可唔可以賺嘢食翻嚟。我俾啲烏蠅打緊。加油啊！屋企仲有2個細路要你湊㗎。貓尾食唔食得㗎？大哥出現幻覺啦，點算啊？喂，唔係，有屎喎！超姐要唔要啊？喂，我揾到個復活嘅嘢係咪？唔係喎，兩個豬頭喺度。有2個網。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整魚具啦。我唔得，我唔淋得雨啊！淋雨我會死㗎啊！睇下我有啊，我有頂帽啊。點解你淋雨會死嘅？你嚟啊！因為幾廿人，但係我鎖住咗喎，我要點整㗎？換帽啊！換帽啊！因為淋雨中加劇啊，所以淋住會死。整一頂帽啊！地下。超姐玩呢個都有淋雨加劇咁撚勁嘅咩？好恐怖啊！淋雨啊！你而家應該冇試過。等先個捕蟲網去邊啊？我夠嘢整咯，但係因為就要整遮咯，你係就。但係應該頂帽 OK 啊。哇！仆街啊！仆街啊！仆街啊！咦？個捕蟲網去咗邊啊？唔見咗嘅？我應該死咯喎，30幾咗，係咁扣緊血喎。捕蟲網去邊㗎？超姐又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捕蟲網去邊啊？捕鳥網啫喎，個捕蟲網放咗喺邊啊？點解揾唔到嘅？晚 fucking animal。大哥你等啦，大哥。我攞緊嘢食翻嚟啦，大哥。我死㗎啦，唔緊要啊。死咯，拜拜。你個垃圾。拜拜。我死咗，我可唔可以食大嗰條絲啊？吓？你唔係諗住救我知有冇嘢？好似冇得救啊，大哥，要揾嗰啲，要揾嗰啲，嘉明大哥，要揾嗰啲祭壇服務啦，大哥。點解我揾唔翻個捕蟲網嘅？個捕蟲網去邊啊？我成晚都揾唔到個捕蟲網啊！係咪喺大哥條絲度？唔係啊，喺邊度整啊？大哥偷咗啊！快啲再懟冧大哥啊！喺邊度整啊？係死㗎！我行過嚟啊，等等。懟冧佢。懟冧佢啦！我死咗㗎啦，冇得再懟冧㗎啦。你要揾個豬祭壇服務啊，大哥。豬祭壇。咦？整到個咩喎？咦？得係喎。啦，超姐。等我去捉兔仔先，我就快餓死啦。我俾啲嘢食你啊嗱。多謝。我燒埋啲有蘿蔔食添喎。哇！大哥死撚咗啊，好撚核突啊！喂。最核突嗰個死咗。喂。 OK。有冇諗過死者嘅感受啊？冇。我聽講啲仆街嘢添，嗰個費事啊呢個。屌你啦！你都係收爹好啲。冇邊個講出口啦。嚇？入咗個洞穴之後咩連線中嘅，連接中嘅？去咗第二個世界啊！嚇？我你揾個祭壇服務先啊，喂大哥。好。超姐去邊啊？超姐。我哋牛都騎唔到喎，陰公。嚇？唔夠咩？我有金啊！頭先有2嚿金喺地下喎。要3嚿。咁黑冇人啊？冇金咩？仲冇啦，都揾唔到嘢掘。超姐去咗邊啊？嚇！屋企門口隔離咋？我理智度都開始下降。係喎，都係喎。大哥有冇花飯㗎？食晒啦，頭先有嘅花飯都。啊！呢度有，冇呢隻雀仔嚟。應該隻貓叫。傻包傾住揾你。傻包吠兩聲。佢唔係狗啊！你未見過貓吠咯？貓唔係叫吠，貓係叫。唔係啊，你真係吠。你唔識感恩啊，大哥今日冇拉你入差館啊！真係啊！咩啊？今日大哥偷窺俾人發現。唔係啊！我報警啊！唔係。點樣㧬佢入個籠度㗎？閂咗佢啊！逼佢過去咯。逼
冰島搞咩？有一對男女入咗女間搞嘢，仆街啊！揸的士就同個客吹水嘅，屌你老味咁撚忙嘅。呢個要俾人燒清袋嘅點啫？我救緊佢啊，唔係我。你好似要攞個鏟挖咗啲洞，埋咗佢啲洞先喎，小姐。咩啊？你唔係阻住人哋咩？你啊？唔係你埋咗佢啲洞，佢就焗住行入去你嗰個窿噶啦。乖，就係嘢又唔係我睇，啲又唔係我屌，又要我跟，屌佢老母。嚇！點解要嚟嘅？咪就係咯，屌你老味！有下投訴。你應該收工即刻去揾個地方發一發先啊嘛。我屌啦，真係我嗱嗱聲翻屋企打機啊，佢老母嬲撚咗。打咩機啊？開機。而家呢只咯，都打。什麼都打而家。點解我依家見到啲兔仔係黑色嘅？黑色？哇！我可以上啲牛牛身喎，而家嚇到啲牛就跑嚟跑去。咩黑色啊，小姐？變翻正常喎。有好多蜘蛛網喎，我一陣攞翻過嚟。但我真係揾唔到金掘喎，好撚慘。我望一望嗰個我哋來嚟 game，我揀唔到白金，我覺得點解嘅？啊，佢有個瘋狂模式嘅喎，個難度，你話玩2次喎，重新快啲一定要。O.K. 小姐有冇火啊？我冇火啊。有啊，點咗你火坑啦。火啊！木板都我係邊度翻緊嚟整㗎啊！？我翻緊嚟啊！木板要斬樹啊！3嚿木合成一嚿見到啦木板。我隔離好多烏蠅啊！哇！做咩有隻怪衝過嚟打我咧？哇！好驚啊！咩嚟㗎？豬啊定係咩啊？獵犬啊！跟戰士，哇！我唔小心燒錯咗我哋個棚啊！仆街啊！着火啊！我燒咗機啊！我燒咗機啊！點解搞成咁啊？着火！仆街啊！我唔小心燒咗自己啊！點算啊？我翻緊嚟啊！我攞住成堆植物翻嚟啊！我淡水魚都有啦。爛晒啦個圍牆！個全部箱都燒埋啊！佢狀況好激烈啊！佢啲高音收唔到啫。着晒火保啊！護到我哋耳仔。好撚遠喎，超姐嗰度。我食咗怪物肌肉死咗。哇！個圍欄冇咗咯，已經。超姐都瞓低咗。哇！超姐燒撚晒成屋企。呢個咪火燒博望波？哇！我哋燒着埋火嚟㗎，大佬！哇！呢個地方真係燒到乜都冇晒嚟㗎，師兄。點樣救火啊？你睇下下邊不斷燒緊阻止而家。人哋做嘢，俾人可以記得我屌！呢鋪真係分心，真係barbecue得啊！我攞咗成堆嘢食翻嚟，跟住呢度又死撚晒。仲要燒埋間屋。我屌，燒撚晒！喂，怪咧？隻怪我燒死咗啦，但係我食咗佢嚿肉之後死咗。搞乜撚嘢？停唔撚到啊！呢度。哇！呢度咪火燒連營 ？Oh my god！哇，開心啊！全部變晒灰啊！呢啲。我魚都有啊，啱啱諗住帶啲嘢食翻嚟俾你哋，黐撚線嘅，咁乜撚嘢？唔係，我應該係餓死咗，但係我食唔切佢嚿肉，應該係人工處。記得加火。咁自己死之前就燒鳩咗佢。加火。攬炒一齊死！喂，火杖唔可以亂用㗎，咁樣。你燒撚完先講，我都死啊！屌！喂！哇！冇武器啊！係咪現在從前啊？直接急。
我仲唔知啦，死撚晒啦，唔通點玩啊？喂，大哥，你嗰隻好核突。嚇，收到角。可唔可以揀個啲角色㗎？應該可以啊。咁撚嘢，大哥。哦，喂，關我事喎，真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。你唔死咪冇事咯。嚇！我唔死都阻止唔到你着火㗎。一爛都冇。呢單嘢真係唔係我教啊！